大家好啊，朱 Sir 啊，咁今日咁有輕微嘅筋膜形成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加入埋呢個鹽分，同埋呢度啲凍嘅牛油粒啦，加埋落去。
將中匙嗰麵團排氣，跟住將個麵團向入邊收，收底，再擺落個模度。然後咧，我哋又係繼續拎佢發酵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呢個吐司咧，我哋就發酵到8分滿啦。咁一個咧，我就咁 oven top 入爐啦。咁而另外一款咧，我就冚蓋入爐。爐溫大概180度啦，焗佢30分鐘左右嘅。好，咁啊30分鐘就到啦。咁我哋呢個100% 牛奶嘅吐司就即將出爐。哇！得7至8成入爐，頂晒蓋出爐。好，跟住就到 open top 嗰個啦。睇下，高咗咁多。測試完成，新鮮熱辣，撕開嚟睇下先。哇！100% 嘅牛奶啦，呢條吐司咧摸落質地係超級柔軟嘅。好簡單，單純嘅奶味，超級柔軟嘅質感，冇得頂，真係要着3條褲。好啦，咁啊影片嚟到最後啦，又係呢個綜合小貼士嘅時間啦。咁因為咧呢條片咧拍得實在係太過急啦，方形嗰條吐司咧等唔到佢凍嚟切俾大家睇啦。我而家咧個人咧已經係飛咗過嚟吉隆坡呢邊咧，同大家嚟個綜合小貼士嘅。第一就係啦，參考影片入邊咧，我係用緊特強高筋粉走去操作嘅，蛋白質咧嘅含量佢係高過13% 以上先至係比較方便操作嘅。你哋要記住一樣嘢就係普通嗰啲白色嗰啲高筋麵粉啊，即係唔係全麥粉啊嗰啲白色嗰啲高筋麵粉，佢含嘅蛋白質越高啦，佢個吸水量咧亦都係越高嘅。咁如果你係用啲 under 13% 蛋白質以下嘅麵粉咧，佢操作起上嚟咧會係比較黐手，冇咁好做嘅。咁第二啦，大家記得留意啦，影片我已經有提及過嘅，佢嗰個牛奶嘅溫度咧係大概8至10度左右嘅啫。你千祈唔好攞啲室溫嗰啲牛奶走去打，即係特別是香港朋友啦，佢係好容易打到個麵團過熱嘅。咁第三就係，如果有啲朋友話，喂，我冇呢啲專業廚師機，只係得普通廚師機，打唔打到高水分嘅麵團呢？咁其實都打到嘅，冇問題嘅。只不過係專業廚師機呢，佢打起上嚟會係更加輕鬆啲，同埋得心應手嘅啫。好啦，今次影片又分享到呢度啦，啱睇就攞去洗，唔啱睇就當免費睇啦。希望大家跟住呢條影片都可以成功挑戰呢個100% 牛奶嘅吐司啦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最新嘅烹飪課程已經上傳到教室網頁啦，由甜品到曲奇餅、伴手禮、朱古力、叉燒包、無糖歐包等等，包羅萬有啊！快啲嚟挑選下你心儀嘅課程，我哋一齊開開心心整嘢食啊！